大家好啊，Natalie，歡迎嚟到頻道。今日係3月11號星期二，我參加大寒假期嘅2天團啊！而家喺福田口岸就等緊上車。今日搭嘅車隊係86號車，呢位係我哋導遊哥哥小斌啊，佢係一個非常盡責嘅導遊嚟㗎。咁有一張紙咧，就寫翻啲資料俾我哋喎。集齊咗團友之後咧，就跟住去行過去個上車地點啦。呢架係一個48座位嘅旅遊巴，好新淨啊，冷氣亦都好充足啊。因為今次我哋得9個團友啦，咁所以就覺得非常之舒服啊。呢個係大寒假期嘅獨家嘅，因為佢有咩賣點呢？就係一個正海景嘅觀景露台房啊，同埋一個網紅打卡嘅懸崖礁石酒吧，大家可以參考一下。9個人嚇，我哋坐好隻安全帶扣好先嚇，咁多位。9個人咁少。好，跟正所謂咧，一人之計在於春，一人之計在於晨嚇。Hello，咁多位團友，大家早晨啊！早晨。晨早咁早晨嚇，祝在座咁多位健康有精神啊嚇！我哋呢個團隊係好歡樂嘅地方喎嚇，真係一個人坐一排位置都有，綽綽有餘嚇，真係非常之舒服嚇。不過咧。都係嗰句話嚇，上車第一時間一定要檢查自己安全帶有冇扣好、扶手有冇帶上喎嚇，因為出門在外安全第一嚇。扣好安全帶之後咧，先一日派1嚿水俾咁多位先嚇。有翻嚟國內嘅話咧，人生路唔熟，都知道邊度買支水係咪？所以我哋大雄咧提前準備咗呢支水嚇。呢個最主要係睇，歡迎咁多位參加我哋大寒假期組織嘅呢個惠東2日遊。呢個證件唔係話大學派俾我哋嘅話呢個證件係國家派嘅，國家旅遊局派嘅嚇，大學係冇資格派呢個證件嘅喎。有呢個證件嘅話咧，喺國內嘅話必須要參加我哋國家每年先考一次嘅考試，叫全國導遊資格考試。考試通過之後咧，國家旅遊局先會派俾我哋嘅。有呢個證件喺國內咧先可以合法帶團。一般導遊都係表演唱歌，但係佢就比較特別，吹口哨，吹咗友誼之光喎。呢個旅遊包好，有得叉電啊，咁就唔怕話冇電啦，可以叉下電話嗰啲咁。大概11點半到呢，就到咗我哋嘅第一個午餐嘅地方漢陽亭啊。睇下有啲咩食，有啲肉串啦，嗰啲燒肉串嗰啲炸物啊，有啲地瓜條啊、番薯條啊、薯條嗰啲啊。香芋糍粑有啲甜品啦，有少少，有啲壽司啊，壽司醬油，有好多唔同種類嘅壽司，都幾多嘢食喎。同埋一啲以芒果做主題嘅壽司都有，我都試咗2嚿都 OK， 啲壽司都唔錯。有啲魚翅啦，有啲即撈嘅蜆類啊，貝殼類嗰啲都幾好。跟住呢邊有啲飲品果汁啊、金桔檸檬啊，有啲甜品啦，少少嘅甜品，都有啲布丁咁樣啦，有啲西瓜汁啊，有啲生果，呢啲係啲生果，蜜瓜、哈密瓜、西瓜嗰啲咧，有啲火龍果啊，有橙啊，又有啲涼拌嘅嘢，啲涼拌嘢幾好食喎，食過啲嘢涼拌真係非常之啲筍嗰啲係非常之好食。有啲蔬菜可以打邊爐嗰啲啦，亦都除咗燒烤之外，亦都可以打邊爐。有好多蔬菜唔同嘅種類嘅，跟住有啲飲品嗰類啦，有個咖啡機啦，有啲白飯都有，有啲米飯啦，可以如果唔夠飽可以食米飯，有啲湯啊，同埋啲蔬菜熟食嘅嘢啦，有啲豆腐啊、炒飯啊、醬骨架啊。呢啲好多嘢食我都，就算熟食都好多款，有啲調味料啦，呢邊係啲調料啦，有啲蒜蓉啊、香菜嗰啲咁樣嘅，跟住嚟有啲3款雪糕啦，有榴蓮雪糕就非常之美味啊，食過。有啲甜品咧，有啲蛋糕就大福，我推薦嘅係大福啊，抹茶大福同埋香芋大福係幾好味。飲品嘅選擇都好多啊！呢個飲品櫃有王老吉啊、椰汁啊，其他各方面有水啊，各方面都有。生果都好豐富啊，有菠蘿啊，有原果嘅菠蘿推介。
都有好多燒烤嘅肉類啊，不同嘅肉類都係好多，有牛啦，有豬啊，都好豐富啊！中意飲啤酒嘅朋友就好啦，有喜力啤酒都有啊，竟然。跟住都有啲燒烤嘅嘢啦，有魷魚啊、魚啊、大蝦啊、紅衫魚啊，都好多嘢，啲綠嘅丸類啦，有啲海帶啊，有啲豆卜啊，有啲肉類好多，燒烤用嘅又有，淥又得，都非常之豐富嘅菜品都，有一啲唔同嘅蔬菜類啦，好多嘅蔬菜類啊。繼續有好多可以燒烤用嘅肉類啦，醃咗調味嘅肉類啊，有豬扒、雞扒、牛扒，乜都有。除咗罐裝嘢呢，仲有啲斟嘅汽水同埋啲酸奶都有嘅。攞咗2件壽司試下，個味道都唔錯啦。壽司呢個鍋底啦，咁你攞咗啲肉啊啲嚟燒，有啲蝦，有啲丸。黑色嗰個墨魚腸呢係非常之好食啊，我覺得係比較好食。我覺得佢嗰啲葉菜咧好好食，啲蘆筍啊同埋啲筍咧就非常之好食啊！攞咗啲片嚟淥啊！另外一樣好味咧就係嗰個炸番薯條個糍粑都非常之好味嘅。甜品咧有啲大福就好食，其他就唔係咁好啦。最好味就係榴蓮雪糕啦！食完豐富嘅燒烤之後咧，就繼續出發去酒店啦。大概呢，我哋就2點9都就到達咗酒店啦。酒店嘅天花呢，就係中空睇到個通透嘅，睇到個天喎。咁我哋就到達酒店嘅大堂啦，有一個歡迎嘅下午茶嘅。領隊攞時間。有而家酒店呢，就分咗2棟同3棟嘅，2棟就係鹽蒸酒店，日出鹽蒸。而3棟就係日出銀沙，今日我就住咗3棟嘅酒店日出銀沙，有一個歡迎嘅下午茶，有啲水果啊餅嗰啲。好啦，今晚我哋就係住呢個2113號房，好期待啊！睇下呢個，我哋做個 room tour 先。一入嚟，哇，有個衣帽間。我哋嘅左手邊係有啲浴袍，有2大1小嘅浴袍，有個夾萬。啲櫃桶係咩嘢先？冇嘢嘅。有拖鞋啦，膠拖啦，有個小朋友嘅拖鞋都有喎。呢度係廁所，呢度乾濕分離，馬桶嘅位置，呢度梳洗嘅地方。有杯啦，同埋啲番梘咁樣嘅空桶啦，有個咁啲梳洗用品都係好齊全嘅。有個企缸，哇，好靚喎！呢個企缸有個照頭淋嘅花灑，熱帶雨林式嘅。有個位坐下，呢個推開呢個門，呢度嚟入嚟咧，有一張大床，哇，king size 嘅大床啊！呢度有張梳化，呢度，噔噔噔噔，呢個係無敵嘅大海景露台。聽日可以睇日出，就瞓喺度睇日出啊！呢邊係個寫字台啦，有啲下邊有張凳啦，有個大電視啊！呢個電視咧就睇唔到無線嘅，只可以睇國內嘅電視機。呢度咁樣穿翻出嚟就係咁樣，好得意喎！呢個設計咁樣。呢度有個茶水間。有水壺啦，有2支免費嘅水。呢啲迷你吧有幾罐嘢飲咧，係免費嘅都係。除咗2支水之外，嗰2罐嘢就有個零食薯片啊。睇下先，下面有個雪櫃啦，有個雪櫃凍唔凍咧？最緊要都涼涼地啦，應該可以。哇！呢個全海景一流啊，
景觀。哇！呢度有張梳化，可以瞓住喺度睇日出日落都得喎。看海的日子，有兩張花台凳可以飲下嘢啊，幾寫意啊，聽下浪聲。哇！好正呢間房。一再遊嚟睇到呢度掃翻入嚟，大床啦，正門係咁樣嘅。兩張嘅自助晚餐券同埋嘅房卡，2113號房。而家睇啊，由個海露台度望出去睇下，見到一個好似瞭望台嘅嘢，嗰度就係懸崖酒吧。一陣間會阿小斌呢就會帶我哋約咗4點鐘喺樓下等啊，大堂等啊。而家睇下個無敵大海景，影下俾大家睇下個露台出邊嘅景。咁嗰邊呢就有啲泳池，應該係戲水池嗰啲啦。呢邊咁呢度仲有小斌話仲有起緊嘅其他棟嘅酒店起緊嘅，仲有未起好嘅。啊！呢個無敵嘅大海景，360度全面大海景，哇！呢個正啊！夜晚喺度飲下啤酒啊，食下薯片，食下零食啊，真係人生一樂也。聽下海浪聲，舒舒服服，好正。哇！佢啲浪都好大下，真係好大浪，所以唔可以游水嘅呢個。如果要游水呢，都係去泳池啊。一陣間去影埋個健身室同埋泳池嗰啲俾大家睇下啦。咁4點啦，小斌就帶我哋行過去懸崖礁石酒吧度行一個圈先嘅。咁我哋就行緊過去啦。路欄杆呢掛咗好多啲許願公主請跳舞啊！呢個懸崖酒吧原來呢個日出東山海呢要係買入場票嘅，但係如果係酒店嘅住戶呢，就憑房卡就可以免費入場咯。冇乜嘢。又發現咗有個香薰池嘅，原來香薰好。跟住呢就可以搭嗰啲好似纜車咁上山。以為人哋咧一定有行路都得，行路就比較辛苦少少。咁啊，梗係唔好咁辛苦啦，係嘛？係啊。我以為香港嗰啲山頂纜車咁樣啊，我哋喺房望出嚟咁樣。呢個即係酒吧啦，升降機咧，啊係呢個係網紅打卡點啊！礁石懸崖酒吧，呢度懸崖音樂酒吧呢，聽阿小斌講晚上應該係有人喺度唱歌啊，可以上到去有一啲好舒服嘅椅啊，藤椅啊。我如果夜晚喺度3、5知己喺度傾下偈，都非常之一流啊！呢度有個礁石禮堂啊，哇！佢個設計好靚喎。如果喺度結婚啊，見證人生大事呢，我都覺得好正。呢度似唔似啲外國 feel 嗰啲禮堂啊？好靚喎，好正。好啦，而家搭返個電梯落返去，而家準備去食自助晚餐啦。呢個自助餐都比較早啊，由5點半開始到8點半啊。咁自助餐係住客都要198蚊一位。首先係有啲魚生啦，有啲飛人魚嗰啲，但係睇個樣都唔係好靚，好新鮮我就冇食到。有啲凍嘅海鮮啦，有蝦啊、凍蝦、蜆啊、青口鮑魚啊，有啲翡翠螺，有啲羅氏蝦，即係大頭蝦。跟住有啲壽司啊，睇個樣都普普通通，唔係太吸引，我都冇食到。有啲薑嗰啲，同埋啲海帶嗰啲青口啊嗰啲啦。呢邊有啲小朋友最喜歡嘅朱古力噴泉啊，有啲配料啊，嗰啲棉花糖啊，有啲小嘅甜點啦，有一啲炸嘅地瓜丸啊。跟住有5款嘅雪糕，有朱古力啊、士多啤梨、芒果啊、芋頭啊，同埋蜜瓜雪糕嘅，總共有5款。跟住呢邊呢，就有啲甜品啦，呢度有一個龜苓膏啦，同埋有啲
各式嘅蛋糕啊，圓過嘅蛋糕啦，同埋啲甜品蛋糕仔啊，各式各類嘅蛋糕。最好味呢就係呢個 Tiramisu 同埋呢個榴蓮蛋糕，芝士蛋糕都唔錯。就食過推介呢3樣。跟住呢個呢，就係日出金湯燴鮑魚啊！呢個係限定嘅，入場嗰時派咗張飛仔嘅憑票去換領嘅。但係呢個鮑魚呢，我就覺得麻麻地啦。呢度有個片皮鴨啊，好搶手啊！呢個片皮鴨。再過嚟呢邊呢，就係生果區，有啲桔仔、番石榴、哈密瓜、楊桃、西瓜、蘋果，同埋一啲沙律菜、葉菜嗰啲嘅。咁仲有啲沙律啦、芝士啦嗰類，下面係嗰啲醬汁啊、沙律嘅配料啊嗰啲嚟嘅。咁亦有啲蔬菜唔同嘅種類嘅沙律菜。跟住就有啲啤酒啦，又分咗常溫同埋冰凍啤酒。隔離嘅係個麥茶咯。呢度有雪碧啦、水蜜桃茶啦，同埋一啲檸檬水。當然唔食得咖啡機啦。跟住係啲熱盤啦，呢個係個炒雞球，呢個係個叫巴浪魚，我都唔知係咩魚嚟。咁有啲醬汁，呢個係烤麵筋，跟住係雞扒、牛扒。呢個係有啲炒蝦、炒蜆，跟住呢個係啲水煮肉啊。呢度跟住係有啲碌鵝嚟嘅，呢個係碌鵝呢個。之後呢個炒河粉啦，炒河粉，有啲炒飯，有啲菜。過到呢邊呢，就係一個粉麵檔。有3款嘅米粉、河粉同麵，有牛丸、魚蛋，有啲粉腸。呢個係綠粉麵嘅檔口啊，跟住有啲配料啦，啲豉油啊，啲配料咁樣嘅。呢部分係廣東燒臘啊，有啲燒鴨，有個白切雞。咁佢呢仲有一啲醬瓜、蘿蔔條同埋啲配菜。咁佢下面呢，有2大個蒸籠啊，有一個係蒸蝦、蒸蜆啊。跟住呢邊係啲炸物，有個章魚小丸子，呢個春卷啦、蝦片，呢個係烤雞，有啲烤南瓜咁樣嘅。攞咗一啲蒸熟嘅蝦啦，同埋白切雞，同埋啲片皮鴨啊，呢啲食物都 OK。有個甜品拼盤啊，最喜歡嘅甜品拼盤啊，有 Tiramisu 啊、榴蓮蛋糕啊，同埋芝士蛋糕呢個推介。呢個係凍嘅蝦同埋凍嘅鮑魚啊，海鮮嗰啲。呢個凍嘅鮑魚呢，反而好食過嗰個金湯鮑魚，我覺得。呢個係限定1人1份嘅金湯鮑魚。但係我就覺得唔係咁好味啦，冇乜味道。反而我覺得嗰個凍嗰個鮑魚呢就好食過佢。呢個金湯鮑魚都非一般，即係麻麻地。跟住我仲攞咗一啲片皮鴨啊，呢個片皮鴨都 OK 可以。呢個係一個白粥啊。咁跟住係有啲隔離係個雪耳糖水啦。有啲湯品，有個南瓜忌廉湯，有一個係蟲草雞湯呢個，仲有一個係鯽魚湯啊。後結尾呢就食咗啲雪糕啊，呢個雪糕就普普通通啦。2樓有個兒童樂園同埋健身室，兒童大本營啊，一起來玩吧！呢度都係兒童樂園。都係兒童樂園嚟嘅喎，全部都係兒童樂園喎呢度。可以如果帶埋小朋友嚟玩就啱啦，可以擺到放電啊！有2個波波，有個波波池啦。
有個草地可以慢慢玩。你而家睇下個健身室，7點到23點啊！呢個好細嘅喎健身室，得2部跑步機同埋1部嗰啲太空漫步機啊，有個划艇機咯，有單車，係咁多啊！食完飽飽就走嚟出嚟散下步，沿路睇下呢個風景，夜晚嘅景色同日頭嘅又唔同啦。日出情人灣區，我去睇下，有啲光，比較靚啊！即係夜晚嘅景色係唔同啲喎，着晒燈嘅話，都好舒服啊！聽住海浪聲。今晚真係有嘢玩喎，有野火烤晚會喎，有 function 啊！啊，有幾多？唔知係咩嚟晚會咧？有人玩無人機係咪啊？係咯，睇唔睇到啊？上面啊，睇唔睇到啊？哇！有個夜晚嘅風景，着晒燈有唔同咁嘅情調啊，完全係另一個情調咯，好舒服，可以行下。不過一個人可以上嗰個咁高嘅塔，我影下啲夜景俾大家睇下算啦。夜晚嘅景色又唔同一樣咯，開着晒燈又好靚咯。其實都幾悠閒喎呢度，如果夜晚幾舒服。嚟到呢個酒吧。到底心里的路怎么？呢度夜晚着咗燈，都幾靚啊！哇！有人放煙花啊，好大個煙花啊，好靚啊！有煙花睇啊，免費嘅煙火匯演啊！各位靚唔靚啊？啲煙火，哇，好誇張啊！喺對面喺沙灘度放，沙灘度放煙花，好正啊！哦，勁啊！勁啊！哇！睇緊年初2都有煙花睇啊，係咪好正咧？各位，欣賞下面嘅煙花啦！呢個係湯泉屋，呢個泳池冇人游水喎。呢度係泳池，麻麻地喎。同埋一個湯泉啊，真係熱水，唔係溫泉啊，係湯泉啊！哇！呢個勁啊，呢個勁嘢！哇！煙花匯演啊！大家俾啲煙花去欣賞下。哇！好勁啊，好勁啊！犀利！好大陣火藥味聞到，好勁！呢度聞到，哇！呢啲好勁，超勁，超靚啊！哇！粉紅色嘅沙。哇！呢個啊，呢度非常之浪漫，粉紅色嘅沙，好靚啊！喂，早晨啊，又嚟返呢度啦。呢度睇下有咩早餐咩食，有啲穀物花生。呢度係啲穀物區，有鮮奶、凍奶、
我呢度行過去睇下，呢度係啲麵包區，有啲麵包仔啊、蛋糕仔啊，有啲糯米糍、麵包果醬，有個多士機、麵包布，有個麵包布甸。有啲乳酪、生果，有啲梨、番石榴、西瓜、橙啊、楊桃，有啲沙律菜嗰啲醬汁啊、泡菜，煎嘅 pancake 仔，有啲蜜糖嗰啲醬汁，咖啡機唔少得嘅係咖啡機，熱牛奶、水、紅茶。有黑加侖脂質可樂、檸檬水嗰啲，有啲咖啡機。呢個係啲韭菜餃、豬肉煎餃，有啲醬、靠南瓜、土豆、煎雞蛋，有啲香腸，啲粟米嗰啲。奶油粟米、炸番薯丸、地瓜丸、油條、炸春卷、腸粉、白粥、小米粥、燕麥粥啊！出名喎，有啲糖粉麵檔、肉醬咩嚟㗎？豬雜粉腸麵、菜脯啊，你睇先，葱花嗰啲啊，有啲醃嘢、肉丁、酸菜，啲調料啦，有啲點心啊，粟米嘅粗糧。糯米雞都有，糕包點，粟米都係呢啲淮山啲粗糧嗰啲，啲上湯蔬菜、炒飯、炒麵，有啲炒西蘭花、蔬菜炒蔬菜炒菜花。蘿蔔龍骨湯啊，番茄絲煮米丸、雞扒、烚蛋、茶葉蛋都有，烚花生、毛豆、黑芝麻糊，呢個係桃膠雪耳糖水。有皮蛋瘦肉粥、豬雜粥啊，冇咩特別嘢好食，攞咗碗粉啦，米粉、糯米雞，同埋杯咖啡食住先。哎呀，而家落雨出面，我冇帶到遮今日，我唔記得帶遮嚟嘅，哎呀，第兩站陣間去。不過都係冇乜景點嘅，去食飯啫，晏啲都係。唔怪之今朝影唔到日出啊，落雨啊！個天陰，我就係見到個天慢慢喺度等天光喺度慢慢見光，就冇見到啲太陽升起。早餐都未落格，又到中午飯，又係嚟翻呢度，記得去半島漁港。我記得嘅，係嚟過啦，嚟過啦。嚟過呢間係上次，係咪上次去惠州又係呢度啊？係啊，你講。呢邊係鮑魚、燒鵝、柴火燒鵝，跟住有個海參、紅炆紅腰豆，一個雞。燒鵝，你話係燒鵝嚟嘅。雞。跟住。幾靚。
呢個係白灼蝦，有一碟油麥菜，呢個係飯。松茸係咪真係？松茸雞，我諗緊咩嚟？我諗緊係咩嚟？魚唔好，小冰嘅語言好差。有時咧，你食慣咗，明得㗎啦，講食慣咗，明得㗎啦。今次竟然有石斑食啊！次次食親都係鯇魚啊！今次竟然有石斑，真係太好啦！味不湯。呢個松茸雞湯好好味啊，好好飲，好清甜。呢個係蘿蔔炆魚丸啊，跟住呢個係茄子炆豆角，仲有一個西芹炒臘味。哇！呢度9餸1湯啊，白飯任裝，非常之豐富，仲有生果結尾。咁好飲啊！個湯好。食完中午飯之後呢，去埋最後一個景點平安古城呢，就正式完結咗呢個旅程啦。其實呢個景點都冇乜嘢行，係得一條100米長嘅道路，同埋有間廟，係咁啦。我哋比預期嘅早咗翻去啦，所以大家都好早上咗車。點解咧？因為大學嘅導遊嘅話咧，好多都係客家嘅嚇。好似上下聽過嘅話嚇，當然聽過嘅再聽一次，未聽過嘅話咧，都係聽下小本唱嘅咩意思咯嚇。捱係愛太生肖，氣候海鮮值得伺候。客家人氣有了，殺古嚟變劍條。唔怕為半燃燒，藝講超衰藝墨記杜茂，協助要見留學祖先，想出頭去創造，藝到半夜來要通宵，藝讓我世界來唔好撈，跌到藝當磨練，媳婦藝對其笑，團結起咗來力也到。世界在去創造，你共要刺痛來唔驕傲，客家人氣有了。多謝咁多位。